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Polly 嘅。而家嘅話喺我身後係咪感覺我喺酒店入面呢？其實唔係嘅，我係嚟到咗馬鞍島嘅中興智慧城二希府呢一個大堂入口嘅。今日嘅話同大家介紹呢一套係二手房嚟嘅，業主嘅話係剛收樓都冇住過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係入到咗小區園林入面嘅，咁呢邊嘅話一入嚟就有非常之靚嘅水景，啲水嘅話都係非常之清澈㗎。入咗呢個小區嘅話，感覺好有春天嘅氣息嘅。咁而家嘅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小區嘅分佈圖啊。呢個小區嘅話總共係有9棟嘅住宅組成嘅，1到4棟嘅話咁就係我哋嘅1期，5到9棟嘅話就係2期嘅。1期呢邊嘅話係已經交咗樓㗎啦，咁我哋呢邊嘅話都業主收咗樓嘅，咁而家嘅話就去我哋呢個業主要賣嗰套樓。咁我哋而家嘅話係上到嚟呢一層樓嚟邊啦，咁我哋可以喺我哋電梯間呢邊睇到嘅話，佢嘅交付標準個係非常之好嘅，2梯4戶嘅。咁而家嘅話，沿住我哋嘅鏡頭過嚟了解下呢一邊嘅話，佢嘅交付標準係非常之高嘅，就連我哋呢個門嘅話都係非常之重㗎。用嘅門嘅話，呢邊嘅鎖都係密碼鎖嚟嘅。咁而家嘅話，業主係一次都未入住過嘅，舊年就收咗樓啦。咁呢個交付標準係去到3500蚊嘅。入門嘅話，佢呢度就會有一個4房間嘅，咁係100方可以做到3+1戶型嘅。而且佢仲係南北通嘅。最過嚟嘅亮點嘅話，而家跟住我哋過嚟睇睇，就係我哋呢個無敵嘅海景房啊！望出去嘅話，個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，完全係冇遮冇擋嘅，朝去睇海邊嘅一個陽台，唔算話非常之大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鏡頭睇佢嘅話，佢個廳嘅話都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呢邊嘅話，佢個護牆板嘅話都係我哋本身開發商交標就有㗎啦。咁呢邊嘅話，佢嘅裝修標準嘅話都係連埋我哋嘅牆布嘅。咁呢啲嘅話都係唔需要你再拆牆啊或者係點嘅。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個交標都係非常之高嘅，用到係光泰呢啲組具嘅。咁呢啲門嘅話個交標一啲都係唔含糊㗎。咁相對嚟講個質量都係簡夾唔得哦。呢邊嘅話佢就會有一個細嘅陽台嘅，咁我哋平時晾衫啊或者放一啲洗衣機都冇問題嘅。睇出去嘅話就係睇我哋呢邊嘅小區園林嘅，小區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。再過嚟跟住我哋睇睇呢個休息區個佈局啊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客廁啦，3段式嘅客廁嚟嘅。邊嘅話就係我哋啲房間嘅佈局，呢個係第一間房間都係睇海景嘅，方方正正。再過嚟嘅話就係第2間房間，呢個房間嘅話都係朝南向嘅。嚟到嘅話就係我哋呢邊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個護板嘅話佢都幫你做埋晒嘅，啲交標真係非常之高。咁兩邊嘅話佢就係我哋嘅衣櫃，裝嘅衣櫃嘅話就可以買啲電器啊同埋買啲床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主衛啦。咁呢一套房嘅話喺馬鞍島係少有一個景觀嘅，而且呢邊嘅話業主係1日都未入住過嘅，咁誠心想賣房。咁如果你想要了解馬鞍島更多詳細嘅細節，或者想要了解二手房嘅朋友嘅話，都可以後台滴滴我㗎。